百億賭王遭行刑式處決，橫屍街頭，頭部連中5槍，當場氣絕身亡。死狀曝光之後，更加觸目驚心。佢唔單止頭部浮腫，成面都係血，右眼同埋太陽穴有明顯嘅縫合痕跡，懷疑死後曾經被近距離補刀。根據簡中時報所指，3月23號晚喺柬埔寨西港街頭，有3到4名槍手埋伏喺偏僻路邊，見到目標出現之後，隨即開火掃射。29槍過後，一名男子倒喺血泊之中，當場身亡。而令人震驚嘅係，經過台灣當局確認，死者竟然係有百億賭王之稱嘅林炳文。呢一個因為棄保潛逃而被通緝多時嘅爭議人物，最終竟然喺異鄉街頭慘死。消息傳返台灣之後，黑白兩道一片譁然，真係應咗嗰句話：出嚟行，遲早都要還。據指，林炳文平時出入至少有3個貼身保鏢跟隨，但係偏偏喺案發當晚，佢係自己一個人去放狗，結果就遭到致命埋伏。警方根據現場嘅情況初步推斷，呢一單係有預謀嘅兇殺案，兇手明顯係有備而嚟，5發子彈連中頭部，意圖好明確，就係要佢死，而死後再補刀，就係要佢死得好難睇。根據網上流傳嘅照片顯示，林炳文嘅死狀比想象中更加慘，佢嘅頭部嚴重浮腫，鼻梁到左邊面有一道大血嘅刀疤，右邊嘅太陽穴同埋眼睛部位更加有縫合嘅痕跡，即係話兇手唔單止向佢開槍，仲曾經近距離兜頭劈佢。林炳文平時保鏢不離身，但係偏偏喺事發當晚身邊竟然空無一人，3個保鏢點解偏偏喺呢個時候集體消失呢？呢一個亦都係最大嘅疑點，唔通真係咁啱得咁巧？而外界就盛傳，其實林炳文身邊一直都有內鬼。林炳文早年混跡江湖，開設賭場，行事作風向來高調霸氣。2013年，佢轉以企業家嘅身份前往澳門發展，因緣際會之下結識咗周焯華，成為賭場貴賓廳廳主。從此之後就有咗百億賭王之稱。喺事業嘅巔峰期，佢曾經高調幫藝人處理過億債務。2023年，佢捲入洗錢案，喺台灣被檢控，涉案金額高達百億。而佢以300萬交保之後就棄保潛逃，因而被法院下令通緝。當時外界一度盛傳佢匿藏喺美國，後嚟證實佢現身柬埔寨西港，並與當地嘅勢力人士合資經營賭場。原本佢以為今次可以東山再起，但係萬萬都估唔到呢一趟亡命之旅，最終就係喺西港街頭畫上句號。關於林炳文點解會被殺，坊間流傳多個版本，但係無一例外，矛頭全部都係指向錢。據了解，林炳文早年投資開越南賭場，曾經向黑白兩道唔少人借錢，先至湊夠10億本金，但係最終竟然血本無歸，全部都蝕晒。傳聞佢一度被黑道債主押走，要求解釋，後嚟經有力人士出面擔保，先至獲釋放。幾個債主最終決定俾機會佢，等佢去柬埔寨賺錢還債，但係佢一向行事高調，有傳佢喺爭地盤嘅時候得罪咗當地嘅勢力，因此招嚟咗今次嘅殺身之禍。仲有傳佢結落唔少仇家，而且同好多人有龐大嘅金錢糾紛。所以究竟係邊路人馬痛下殺手？目前警方仍然係一頭霧水。而柬埔寨警方喺3月25號公開表示，案件目前仲喺進一步嘅調查當中，暫時未有任何人士被捕。家屬預計喺當地完成火化之後，再將骨灰運返台灣。一個從江湖起家，縱橫博弈產業嘅百億賭王，最終喺棄保潛逃期間，身中29槍，嚇死異鄉。呢個並唔係所謂江湖傳奇嘅唏噓落幕，而係因為任何無視司法規則嘅人，最終都只會走向毀滅。